專注踢波咁嘅，以前係上晝上正常上堂咯，跟住晏晝出去踢波，應該會入咗傑志，跟住再選拔咯，即係港隊嗰啲 U 隊咯。考試啊、默書嗰啲唔合格咯，跟住又冇得踢啦。但係一冇咗波踢，唉、哎，即係個心情係冇得踢波好唔開心咯。2012年去2016年打機。同埋自己同瞓覺咯，呢幾年都係咁。L O L 咯，英雄聯盟，好開心喎、啊！之前冇諗過會有呢啲咁嘅生活啊，打機就夠㗎啦，得閒咪吟我一兩句咯，打翻我未啊？跟住冇理我，答佢一兩句，唉、啊，得閒先啦。缺課做緊我咯，瞓覺咯，唔理佢咯，自己做自己嘢咯。你阿媽我甩勁一陣啊，咪敷衍下佢咯，孭住嚟翻。而家起身翻學，跟住放學翻屋企打機咯，又係打少咗咯，不過。